火滿日記流震撼着四周，捍衛人權護眾生，不分社會還是。喂，我諗要向大家交代一下發生咗咩事。頭先入邊水馬入邊警員4388，當有朋友爬上去嘅時候，佢企圖喺後邊拱佢落嚟。喂，我哋咪一齊坐下啫，想去坐下啫，走去。第二，我冇乜碼，我哋要碼。我當時咧個動作咧好似只不過係坐喺度啫，張度咧竟然喺後邊咧喺我屁股度一嘢咁推落嚟，我下邊咧就有啲板車啊，有啲鐵馬喺度嘅，咁我亦都冇理啦。即係趕走一個人離開封鎖線係可以緊要得過佢條命㗎，即係可以完全唔理呢啲嘢㗎。我其實就只不過想坐喺度嘅啫。大家睇到我方向係向住呢邊，唔係向中國。咁其實佢都唔係趕你離開封鎖線啦，佢哋喺封鎖線嘅外面係咪？請問警員有乜嘢嘅權利